大家好，今日咧天拜有隻廣東普蓮嘅客家朋友阿賢來到我哋講客家話。阿賢唔該，你先老觀眾朋友簡單介紹你自己先做啲冇？你好，我係王志恆，在簽證狀態嘅，今年28歲。你本身老家喺哪位嘅？在普寧馬鞍山農場。即係我客家人都係講客家話嘅。係。佢而係講潮州話冇，因為可能喺咩普寧也有好多人講潮州話嘅。老一輩嘅係講兩種語言。所以客家喺咩嘢爸爸媽媽要專門去教你講客家話嘅？冇出生就係講。你有冇兄弟姊妹喺度啊？兄弟姊妹世界。老家都全部都講客家。全部講客家。普寧係咩老嘅市後圈呢？差唔多嘛。所以我哋兩邊啊，啲口音係咩也差唔多。一個就唔係好清楚啊。你有冇去過嘅市嘅河坡啊？喺度啊？冇去過。睇你啊，用語言轉幾多拜鄉下咧？講言腔面斷去。我哋喺邊中意做乜嘅客家美食冇？有冇做喺度好像釀豆腐啊？喺度東西嘅？冇。聽你講你出簽證狀態，你有冇有講其他方言啊？像拍話？有講拍話。拍話係哪學進嚟嘅？在看電視 TVB 主公台嚟到。你出簽證讀書有冇老同學朋友也講客家話咧？也有，不過幾兩年係講梅州啊、惠州嗰度客家話。我講一種客家話，你也曉聽啊？聽得是口音唔一樣啊。睇你今下出嚟工作咧？在簽證工作。你有冇去過其他客家地區去了啊？有啊，好山啊、惠州啊、梅州啊，全部有過去了過，或者係出差。你出簽證有冇去試過喺度，好像揚面啊、紫金八刀糖入到客家美食咧？有，上次為點外賣或者係做春為意思。睇你喺度普寧客家人有冇做擂茶？我喺老家冇，其他嘅可能會有啊。所以普寧係講潮汕話人嗰度，係講客家人嗰度啊？我屋企嘅情況係老一輩嘅，我爸爸媽媽、阿公阿媽會講兩種語言，潮州話還有客家話。哦，主要我父母我爺愛啊，我阿公阿婆喺度都係曉講兩種嘅。係。我喺度喊阿婆係喊阿媽咩？係。佢家公家婆喊乜嘅咧？就喊家公家婆。佢我哋識翻用一隻開字，一隻開碼，我哋喊乜嘅咧？厝。我哋喊厝。係。佢我哋講幾隻，我哋通屋啊，講幾隻通屋嘅名啊。水底波搖喺度咧，我哋喊咗我哋喊乜嘅咧？一樣。我哋也喊咗啊。係。我哋喊咗雞、鵝、鴨，我哋喊咗乜嘅咧？雞、鵝、鴨。OK，也基本上係一樣嘅。差唔多，大同小異。其實我哋咧客家話除咗係啦，聲調有少少唔同，其實都係啲好唱嘅。係，呢兩年嘅聲調係。係啊。係比較硬，係比較軟啊。我講嘅你聽得識係咪？係啊，你講一種咧，粗佬嘅士陸河啊，亦都有啲唱。就係我在面行看講，我講呢一種嘅客家話含咗海陸腔係咪？係啊，最含咗海陸腔啊！我哋講好像食飯係講乜嘅？食飯。睇我哋食粥係喊乜嘅？食妹。啊，就妹就老潮州話係腔雜事啊！我哋係講客家話，我哋係講客家話係啊。係客家話。講話啊。講話。我哋係講嗌嘛，我哋係咩講？也係講嗌係啊。要講嗌，也要講啱。啱，就好像嗌講客家話，就係我哋有人係講啱講客家話啊。啱。講啱啊，我天拜湯有人講啱啊。因為之前聽過有啲嘉賓佢係廣東陸河人咧，佢係講愛啊，好像講愛啊。你好嘅去視頻冇看到，等下。你可以潛啊，你做得起潛。佢講海陸腔嘅係比較多。我看我嘅縣市嘅族譜係之前係在海埔係嚟咗啊，佢嘅遷過嘅。跟住冇吹老家讀過書，你客家話也講得好流利喎。平時在簽證教屋企人交流，全部係用客家話嘛。我哋講老屋企人講話，我哋講家屋企人講話，即係嗌老人，即係講嗌家人啊。嗌家人出去了。跟住我哋喊，好似我哋屋企人咧，我哋喊老妹老太，我哋係咩喊啊？阿妹老太，提哥，差唔多係咁樣啦。阿弟，喊阿弟啊？阿姐提哥老太啦，阿妹嚟啦。你點下中唔中意你嘅工作咧？好喜歡嗰種工作啊，出差比較多嘛。你中意出差？喜歡
掉出行嘛。就回去了啊。咁有沒有辛苦咧？比較辛苦哦。睇辛苦嘢係中意。做自己喜歡嘅工作，辛苦一點也喜歡嘛。你平時出屋企有冇自己做菜啊？佢屋企全部係阿爸阿媽做。今日咧好開心，做啲老阿兄，普練下家人講下教吧，多謝你哦。多謝你，好開心。好開心啊，多謝你，拜拜。